呢邊啊？冇所謂啊。點樣行啊？我唔即我嗰邊啊？係咯嚇！我哋今年你唔食啊？係啊，跟住海鮮咯。你話一個嗰個，你起碼你有嗰個呢邊定嗰邊啲水啊？得點波啦？咩沙田嘅公路啊，真係公路。行過啲定係咩啊？過。呢邊定係呢邊啊？冇所謂啊。點樣行啊？我唔直行啦，呢度行啊嘛，呢度多啲嘢睇下，行呢邊咯。我唔知點樣行喎。都係咁直行咯。我嗰邊啊？係咯嚇。哦，我唔知點樣行。多啲人嗰邊啊，多啲嘢拍啦應該。哇，多啲嘢食喎，好似之前好似我哋嚟嗰時冇咁多嘢。少下我哋今年你依家應該係過年。燒烤都好似好多檔，四五檔好似嚇。聞入口菜燒個味就好想食。行嗰邊啊？拜拜。呢個雞煲，任食啊？係啊，跟住海鮮咯，生蠔喎，燒烤生蠔喎。幾錢位啊？跟住火鍋喎，跟住咁多嘢，幾錢？佢會唔會咁細隻嗰個雞中翼影到咁大隻嗰種啊？任食。但係而家唔飲得噶咯喎，而家要食得嗰種喎。而家除非係食飲就差唔多。飲埋啦，我哋飲唔得到，以前就唔同以前咯。係啊。以前我哋興啊。而家係食就好。食唔到咁多，飲就飲唔到咁多。一貪玩啫，貪個時間。係啊，小酒吧啊嗰啲啊，深圳嗰啲小酒吧啊嗰啲有啲啤酒妹啊，唔使錢啊嗰啲。我哋點解行翻轉頭嘅？唔係啊。唔係啊？出去廟街咯。哦。呢度啊？哦。
過你嘅。國內中國點解冇黑衣？因為國內有身份證嘅，國內啲人士戶口全部都有國家補助嚟嘅，所以中國國內咧係冇黑衣嘅，除非佢係假嘅。有戶口都有錢。係啊，政府補助啊嘛。依家講得難聽啲，我哋嗰邊啲政府補助嗰啲都好過香港㗎。啊！所以中國一出現係中國人係黑衣嘅話咧，你千祈唔好信。係啊，都係假嘅。集團式。一定係集團式啊！佢冇真正嘅黑衣嚟嘅，中國。以前就有，依家冇㗎。全部都係佢鄉村啊，都登錄在案啊，啲戶口啊，都乜嘢啊，都佢全部都係有補助嚟嘅。啲房屋唔好，政府補助俾你起，貪多貪少啊，冇人話全部貪嘅。好快嘅喎，咧零鐘。村俾一個鄉管住，鄉俾一個鎮管住，鎮俾一個市管住，市俾一個縣管住。你夠膽貪咩？你貪少就唔緊要，貪多。如果你係啊，你話一個嗰個困難戶，你起唔到屋，咁你就死啦！政府補貼。係啊，嗰個係政府補貼嚟㗎嘛，你起碼你有嗰個水泥磚啊，嗰個唔好話平頂嗰個水泥房啊，嗰個石瓦房啊，乜嘢啊，都全部都係唔同依家啲茅草屋嚟㗎嘛，全部都政府補助嚟嘅，點都要你嗰個磚瓦房啊嘛。以前㗎咋，依家應該越嚟越好㗎啦。呢邊定嗰邊啲水啊？喺邊？多人呢邊咯，外街咯。哦。介紹嘅。我哋之前坐嗰個地方坐公園嗰度，點解去到公園嗰度？第一係位洗手間嚟，容易揾啲係嘛？嗰個九龍公園啊，九龍公園嗰度係咪九龍公園啊？揾洗手間啊，容易揾啲。你冇先啊？企嗰度先啊？去咗嗰度先啦，九龍公園嗰度先啦，去九龍公園揾個洗手間先。呢邊個定係嗰邊個啊？九龍公園邊度啊？有冇差佬都冇練過。
一陣間我直播嗰陣時都可以輪流去爬呢個山，因為我陣間可以直播啊，因為陣間我要直播㗎嘛。直播嗰陣時，如果你想去最間，你去先，跟住你去出嚟，跟住當我揸咗個部機，跟住我再去咁樣。這裡還是那個。我一鐵嗰個咩馬車轆，車轆。That's my club. Your club, okay. Yeah, Lama. You from which country? I'm from Munich. Okay. When is the big party starting today? Starting. Today? Today? What time? Oh, after tomorrow. After tomorrow. You say starting? Yeah, the party. Party. Oh. New Year. Which Chinese New Year. What's today? Today, yeah. Today is big party. Yeah, today big party. Yeah. Yeah. 你哋咪成日我等你咪等。我唔識佢嘅，你識佢？我也在這裡學啊。你識佢嗎？我唔識佢，做咩冇啦？係咪？喂，出咗去。我係咁。唔識。你識佢嗎？係咪工錢嗰啲人？呢啲唔係，呢啲唔係。我唔識佢，冇啦。我哋啊嘛，啲外國人係熱情啲啊！係熱情禮貌咯，係啊，熱情禮貌打招呼，千祈唔好同國外嗰啲人嗰啲接觸。呢啲會貪你咩？唔會，除非國外嗰啲會貪錢。但係佢而家點解佢又知英文？我可能過年啊咁啊，你唔識啊？但係大陸你點知啊？唔知咁啊，人哋可能係咁樣行埋一齊咁啊，試下。如果係佢擺手唔識嘅話咧，佢就唔睬你啦。啲禮貌禮貌嚟，公廁咯。應該唔係講咩都你聽得明，我又聽唔明。佢話沙田佢有咩去沙田去跑馬啫，嗰個係跟住話Chinese New Year咁咪咯，去冰兜池咯，係咯呢度有花車嘛。跟住話沙田不過我都冇啊，係嘛？當然啦，你唔係本地，你會攞電話出嚟咩？本地人先有本地電話卡，可以喺本地揾電話啊嘛。你如果係旅客，你嗰啲就喺本地就揾唔到電話，人係就咁樣電話你係本地人攞到電話，人哋都知道你係本地人，香港人，香港本地人多數都會識英文啊嘛，係嘛？所以你要攞個電話，人哋都知道你係香港本地人。冇理由個唔係大陸嘅。係你有電話攞出嚟啊嘛，香港人先可以用到電話喺呢度。好多電話呢啲都攞。係唔同嘅，人哋咁樣玩電話係唔同嘅。你咁樣一睇，人哋都睇到你用嗰個 WhatsApp 啦。呢度係嘛？九六二。做乜嘢揼我膊頭？我唔識佢，係嘛？又唔係黑鬼，做乜揼我膊頭啊？呢啲又係兩公婆，係咯。除非呢啲係好，如果除非佢係一個人嘅話，嗰啲就要小心啊。
領公寶我出嚟嗰啲都係旅遊嚟㗎，你又知？估嘅，我都係估嘅。可能都係啦，啲鬼佬冇理由喺度住啊！你喺度住又識中文㗎啦，我啲咩邋遢咁啊！如果一個人嗰啲就小心啲啦，個人啲喺香港多數都個個唔叫係叫我，我係嗰啲係遊客嚟，咁啊一睇就睇得出啦。條街啲人一睇就睇得出啦，邊啲係遊客，邊啲係本地香港人。一睇到你係本地香港人嚟，同你打招呼。其他啲一睇到咧，知道係遊客嚟啦，係一係菲律賓，一係應該係咁樣啊，咁樣解。依家去咗廁所先，去咗廁所先，真係有，真係有。景點，係咪行咗入上去啫？呢啲蝕死嘅，呢啲買衫買褲嗰啲都冇生意嘅，唔同金鋪啊多人咯。你嗰啲邊度鋪租都貴，尖沙咀啊。金鋪依家實際，金咪實際。金啊，佢變都變唔到幾多啦嘛，佢變質變唔到數。係啊，金你試見過我。封路啊！真係封路。依家都封喎，陣間仲更加啊，更加犀利。清唔清啊？你呢個清唔清？